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要做登記。唔好意思啦，先生，因為我哋休息咗，所以幫唔到你做登記㗎。咩休息咗？你哋個個喺度，個個唔做嘢嘅咩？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我哋電腦收10點半㗎，因為即時揀到咗嘅同學會幫你登記唔到㗎。你係咪個新單？不妨俾我幫你睇下。麻煩等一陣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呢張單因為未夠300蚊，所以就算你而家要登記，或者你之後再嚟登記，都幫你登記唔到㗎。喂，細路，張單吸咗印嘅喎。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未夠300蚊，即使吸咗印嘅時候，我哋會幫你做唔到，因為我哋電腦system必須要夠300蚊一張單先可以幫你做到㗎。或者可能係發貨公司入邊佢唔清楚我哋嗰個遊戲玩法，所以就幫你將一張未夠300蚊嘅單吸咗印咯。你根本就係嫌棄我張單，我張單跌過落廁所，唔準做登記嘅咩？唔係唔準，因為未夠300蚊，始終都幫你登記唔到嘅，所以呢方面真係唔好意思啦。講咁多嘢都唔想登記啫。